今日咧，我哋會一齊整一個咧全息投影嘅金字塔啦。咁佢就可以令啲影像咧望落去好似漂浮喺半空中咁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就要準備一張圖紙，同學可以 scan QR code download 翻個圖紙啦，然後自己 print 出嚟。一個透明嘅膠 file 或者透明嘅膠片，最好就硬身啲嘅。一支馬卡筆、一把鉸剪、一卷膠紙同埋一塊嘅酒精棉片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將圖紙放入去我哋 file 入面啦，或者放喺透明膠片後面，然後咧就用馬卡筆咧畫翻圖紙嘅圖案出嚟。然後啦，我哋攞翻張圖紙出嚟，用鉸剪咧將個圖樣沿住實線剪落嚟。之後我哋沿住虛線接出個接痕。接完之後呢，如果你想靚啲呢，就可以用呢個酒精棉片呢抹走嗰啲馬卡筆嘅筆跡。然後我哋用膠剪固定佢，令佢係 keep 住係一個金字塔嘅形狀。呢個時候呢，你可以喺 YouTube 上面揾一啲全息投影影片啦，或者打 Hologram Video 落去呢，咁就揾到噶啦。咁你就揀翻一啲黑色背景，有4個圖案分別係面向上下左右嘅圖案嘅影片就 OK 啦。最後呢，將個金字塔形狀嗰個膠片呢放喺你個手機熒幕上面，咁你就會見到漂浮喺半空中嘅影像噶啦。其實呢個現象呢，同光嘅反射有關嘅。光呢係直線傳播，咁當啲光呢遇到一個光滑物體嘅時候呢，就會被反射翻嚟啦。咁就好似我哋乒乓波掂到埲牆呢會被彈翻嚟一樣。咁呢個現象呢，就叫做光嘅反射。咁電子設備嘅熒幕呢係會發出光線嘅。當光線遇到熒幕上面嘅透明膠片嗰陣呢，就唔係所有光線呢都會穿過塊膠片。咁有啲光線呢就會反射進入咗我哋嘅眼睛。咁我哋大腦就會誤以為呢個影像呢係嚟自反射線嗰個方向，即係圖入面虛像嗰個位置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影像好似漂浮喺半空中咁啦。另外呢，我哋喺製作過程入面都會用到比率嘅概念。比率呢係用嚟比較2個或者幾個部分嘅相對大細，咁我哋都會叫佢做比或者比值。咁我哋咧會用冒號嚟呈現佢哋嘅關係嘅，例如啦，班上面有20個男仔，15個女仔，咁男仔同女仔嘅人數比呢，就係20比15啦。你亦都可以簡化成4比3，或者呢，我哋亦都可以話女仔同男仔嘅人數比係3比4。咁我哋經過計算啦，如果組成金字塔個梯形呢，係上底比下底比高係等於1比6比3.5嘅話呢，咁個觀看體驗呢，或者會比較好嘅。咁呢個就同角度有關啦，不過我哋今日唔講太多啦。如果呢個梯形個上底係1 cm，咁下底就要係6 cm，高就要係3.5 cm 啦。但係啦，如果佢上底係2 cm 嘅話呢，咁下底就要係12 cm，咁高就要係7 cm 啦。咁我亦都想同學仔試下其他比例嘅梯形呢，睇下整出嚟個效果有冇唔一樣啦。咁同埋啦，係咪一定要呢個形狀嘅膠片先整到全息投影呢？俾5秒時間大家諗下。我哋睇翻個原理呢，就會發現其實唔一定要4個圖像4個膠片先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其實一個圖像1塊膠片都做到嘅。咁有興趣嘅同學呢，可以 scan 呢2個 QR code 啦，咁睇翻呢個 video，咁入面呢都有講其他嘅全息投影嘅設備呢係點樣整嘅。